上完終於好攰，自己前嗰排咧淨係喺度掛住去教人做運動啦，跟住我自己都好耐冇運動過，所以咧今日做完呢1個鐘咧真係好攰，可能因為實在太耐冇做過運動啦。首先食咗呢個魚生先，做完運動實在太肚餓，我已經轉個頭咧係唔使一陣，我已經食晒全部嘅魚生，因為實在太肚餓。最後嘅等咗好耐個飯終於嚟啦，嗌咗個滑蛋豬扒飯，做一個定食嘅 version 啦，所以有沙律啦，有前菜，跟住同埋有呢個麵豉湯。青瓜好鹹咯，譬如就好似食緊鹽水咁樣。每次做完運動咧，就會想食啲邪惡嘅食物咯，即係啲炸豬扒呢啲油膩嘢。我哋而家嚟呢個烘焙店嗰度咧，買少少麵粉整麵包先。我哋首先你要買包粘米粉，因為我哋要整蘿蔔糕，跟住我哋買一包高筋麵粉攞嚟整麵包用。而家雖然未到呢個新年啦，但係我哋咧都諗住整呢個蘿蔔糕，跟住咧而家係切緊蘿蔔。我哋就比較中意食到咧蘿蔔嘅嗰個口感啦，咁所以咧我哋切嗰個蘿蔔嗰個條狀咧都會切得比較粗，就唔會切到好似蘿蔔絲咁幼咯。都已經係切咗啲臘腸，切咗做粒粒，落緊頭先買嘅粘米粉，咧就撈埋嗰啲粟粉落去。啲油係谷晒出嚟咯，其實蘿蔔係索晒臘腸啲油咯，所以其實蘿蔔糕應該都幾高卡路里。呢個係攞水撈咗嘅粉漿，就係頭先一開始所講嘅嗰個粟粉同埋粘米粉。俾大家睇我哋嘅蘿蔔糕，呢一個呢係因為細兜啲，所以頭先已經整完，跟住攞咗出嚟攤凍一陣啦。跟住咧呢一個呢就係啱啱新鮮出爐嘅，咁可以之後呢食嘅時候可以煎翻就得啦，跟住或者就咁即係整翻佢加熱食。然之後咧，同大家分享一下嚟自英國嘅手信。咁因為咧，我姑姐咧今次翻香港咧，就係呢個杜拜傳記啦，所以咧我就託佢咧幫我買咗呢個 Fix 嘅杜拜朱古力。自己係試過好多杜拜朱古力嘅 product 啦，但係其實我係未食過即係呢個原始嘅 original 版，真係最原始嗰個版本咯。所以就終於可以試到啦，諗住聽日再拍呢個試食。跟住之後係啦，咁如果大家想睇嘅話咧，記住 follow 埋我嘅 Instagram。然之後咧就收到一啲嚟自我契媽俾嘅一啲護膚品同埋化妝品。首先咧就有呢個 YSL 嘅呢個係 blush 啦，跟住咧呢一個咧就係粉餅。咁拆咗個粉餅先啦，係好靚嘅呢個 YSL 嘅經典嘅皮革，即係佢雖然係一個粉餅啦，但係咧對於我嚟講咧，呢個色咧應該係可以愛嚟做呢個修容嘅。第二樣嘢咧就係一個 blush， 一個粉紅色胭脂。因為我自己咧係都好中意用啲粉紅色嘅胭脂，覺得粉紅色咧係成個人咧顯白多啲啦。咁所以咧就有一個粉紅色嘅一個胭脂。好啦，下一樣咧係呢一個啦，呢一個係 Lancome 嘅一個修容嘅一個 powder 嚟嘅，個盒係咁樣嘅。然之後咧打開，係咯，呢個都係嗰啲即係愛嚟即係做陰影粉嘅一個 powder 啦，咁都係即係打喺你個面啊呢啲位啦。What's next？ OK， 然之後下一個咧就係呢個 Kiehl's 嘅一個護膚品，應該咧就係一個美白嘅精華，因為佢有維他命 C 12.5嘅維他命 C， 同埋有呢個透明質酸，咁係一個保濕再加呢個美白精華。就係呢一個，呢個唔知係咩嚟嘅，呢個係一個好似香水嚟嘅，係一個香水嘅 refill， 都開嚟睇下先。不過佢呢個味道咧係好外國嘅味道咯，佢呢個味道係嗰啲即係你喺英國，你喺條街度行，跟住你會聞到嗰啲英國人會噴嘅味道咯。咁就係咁樣啦，咁就多謝晒所有嘅禮物，我係特別期待呢一個。呢個係我最期待咯，呢個 Fix 嘅杜拜朱古力係極度期待，咁我就聽日先嚟同大家做呢個試食。